嘿嘿，你好，又記 Montana 啊！咁我哋嚟到大阪玩咧，淨係住一間酒店好悶噶嘛。嗱，今次我哋嚟10日，咁咧就9晚啊嘛。咁我哋之前住咗4晚咧，就去嗰間時鐘酒店啦。跟住去咗呢個京都咧，就住一間好靚嘅酒店啦。而家嚟到翻大阪咧，就住喺新世界附近啦。咁嗰邊咧就係通天閣啦，其實過嚟行過嚟好近嘅啫，一條路仔。跟住咧，其實喺動物園前站同埋另一個站咧過嚟都好近嘅。咁呢有咩特別咧？呢間就係間民宿嚟嘅。咁我哋由頭介紹過咯噃嚇。咁呢個咧就係呢個先係門口嚟嘅，頭先嗰個中門嚟嘅。咁我哋咧呢度入嚟之後咧，咁我用個電子鎖咧，咁你就撳個密碼就嚟嘅。點樣陣間點樣介紹翻點樣嚟嘅密碼？咁咧就入到嚟之後咧，咁有隻拖鞋有個位可以擺鞋啦。咁拖鞋好薄依依嗰啲啦。咁呢度咧就其實係一個廁所啦。咁廁所咧就係一個正常嘅 shoe hand， 亦都係當然有免治嗰啲有啲咁樣洗 pat pat 啲馬桶啦。咁有幾個廁紙啦。咁呢邊咧有個呢個洗手盆都好大個嘅，咁啊簡單嘅設備啦嚇，牙刷啦啲都有嘅。咁再嚟呢邊咯喎，咁咧有個好細個嘅一個嘅，咁即係非人蚊咁細個一個浴缸啊。咁你可以浸浴到深深地啦，咁但係咧就都係可以乾濕翻嚟。起碼佢有道門，咁我只可以住緊劏房咁咯，開始喺度。但係劏房都有高質嘅劏房嚟嘅，咁裏面都有塊鏡，咁可以自己踎喺度咧去做剪頭髮剪頭髮睇須乜都好啦。咁過嚟望下呢邊啦，咁又最緊要係咩咧？住民宿咧有洗衣機啊，呢個係一個日立嘅 Hitachi 咧，咁做埋咧有埋呢個嘅洗衣液嘅，咁我哋可以洗下衫啦。住到尾聲嘅時候洗咗啲衫，我哋翻香港就唔使咁多衫洗啦嘛。咁啊再行入嚟啫啦。咁呢度咧有個微波爐啦，咁可以整嘢啦，有個熱水煲啦。咁下面有雪櫃，哇！終於有大啲嘅雪櫃啦。呢個係一個正式嘅雪櫃嚟嘅，咁就2層添啊，有埋一個凍櫃啦，同埋冰櫃可以買雪條食啦。咁可以買生果啦，哇！咁呢邊咧就有個廚房仔嘅，咁有個洗手盆啦，咁有個熱爐啦，咁另外有啲碟啊嗰啲嘢都可以夠用咧，即係正常食都有噶啦。啲餐具咧其實係宜家嗰啲，睇得知啦。咁仲有啲刀叉啫。咁下面有幾個煲仔嘅，咁有啲煲啊同埋鑊，咁又會諗下。你會唔會煎牛扒咧？其實有啲喺度日本嗰啲和牛扒其實都好高質噶嘛。你喺度自己煎下，可能都好開心啊。咁我哋再入嚟間房睇下啦。哇！呢間房都唔細嘅，我覺得呢間房佢有25平方米啊。咁咧就都合理啦。咁陣間講埋價錢咧先至震撼啊。咁啊睇下呢邊先。呢度開嚟其實咧係一個衣櫃嚟嘅。咁喺掛裏面衫咧，其實佢有埋啲被，有啲有額外被啦。佢最緊要有咩咧？有個晾衫架，咁同埋有個吸塵機啊，咁有幾個衣架可以洗下衫咧，咁又去晾下衫都 OK。咁有張大嘅台咁可以做下嘢食下嘢就 OK 喎。咁過呢邊啊張床咧，今次冇6尺床啦，得張5尺床啫。咁其實2個人瞓其實都合理嘅，4尺半，我話而家4尺半添咋，咁啊算啦。咁有2套毛巾咁樣啲又冇新噶啦。咁啊住幾日啊？咁啊行出嚟呢邊咧，佢咧都有個露台嘅，不過可惜我本來要求高樓層嘅，但係佢呢啲全部所有嘅信息咧都係自電腦生成，我希望唔知係咪啦。咁咧就俾咗2樓我哋啫，唉！咁望落下面咧，其實就係通天閣一條路嚟，我唔出去咧就太污糟啦個露台。咁所以但係出面你話出去煲煙係可以嘅，但係你話出邊呢度晾衫你就唔好搞我啦。咁我哋見到咧，咁其實嗰個仔嗰個名啦，叫做睇唔睇到喺度？就呢個名啦，間嘢個名叫做 RLIS House 咁樣。咁其實以為一間民宿嘅，有啲人會同你 contact，其實唔好嘅。呢度咧直成一個門口，正式嘅門口，好似一個酒店咁樣 lobby 仔咁樣。你自己所有嘢咧 check in 嗰啲冚唪唥自己搞掂嘅，不如咁啦，我就帶大家落去睇下啦。咁呢個其實咧就咁樣嘅，落去啦，我哋一睇下。今次破格我哋玩出間房啊！誒，點開門嘅呢個嘢？呢度開。喂 ，hello。哦。開咗啦。咁出嚟呢度咧，就要落下面睇下啦。呢間房幾錢咧？就喺亞高達度 book 嘅。咁其實咧減埋啲優惠咧，信用卡優惠啊、回贈嗰啲咧，咁其實只係575蚊1晚啫，咁啊抵到爆啦。咁啊住4晚，咁其實咧你話有啲又起碼叫乾乾淨淨啦。咁我哋一日搭入落去睇下我哋個大堂係點先。咁其實咧你喺之前咧，我哋喺亞高達 book 到咁上嘅時候，佢差唔多入住之前咧，佢俾啲信息我哋入晒啲所有資料啦咁樣。咁佢之後咧就自己做 check in 噶啦。咁呢個咧入到嚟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可以有部機仔咧。咁佢就撳埋啲資料嗰啲咧，佢就可以直接做埋個 check in，俾埋個房號啊，同埋嗰啲嘅密碼，咁你可以入到間屋噶咯噃。呢個就係個大廳咁樣啦，咁佢就介紹埋俾你點樣做。
你可以喺度咧，你可以喺打下卡添，我喺度就鬼鬼祟祟咁樣。嗱，你都係有啲空間俾人坐下啦。咁今之間咧，同埋佢個門口咧有個密碼鎖嘅，自己開門啦已經，咁就直接可以咩噶啦，自己入嚟俾你睇下喺度。呢度有密碼鎖嘅，係啦，咁就自己撳個掣咧就可以入翻去噶啦，可以翻入去先。好啦，咁我報道到呢度咯噃。咁大家如果係覺得咧去嚟到大阪咧，去試下唔同效果嘅一啲嘅酒店啊，或者係咁住宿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好有趣呢個。我第一次大阪應該第一次咧住民宿啊，咁啊乜袋都冇，平平地500幾蚊、600蚊都唔使，咁就可以住到幾晚。咁你覺得可以將個旅遊成本完全減低咗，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。好啦，我報道到呢度先啦，我將時間交俾新聞部嘅。近來都有啲新聞仔嘅平井堅啦。